做咗15年啦，我都諗唔明有啲明星人過嚟食飯嘅。呢間呢就係豬肉婆誕生嘅地方啦。芬姐拍咗好多條視頻，但係冇一條正正經經嘅介紹我哋總店嘅。呢個係豬肉婆起源嘅地方，嚟帶大家參觀一下啦。我哋呢個豬肉婆呢就3000平方4合院形式嘅，呢個風格就順德水鄉嶺南風格。咁呢我哋入嚟呢就係小橋流水石階地，中間就有條河仔咁啊，環繞住我啲房嘅好舒服嘅環境。嗱，呢啲青苔啊變晒質啦，就係經過風風雨雨10幾年嘅沉澱啊！呢啲東西好寶貴嘅，因為真係唔容易啊！呢個時候嘅三角梅就好靚噶啦，我哋啲花兒啊種咗7、8年啦，你睇下幾靚，一片紅啊！我好中意花噶，我哋鋪頭啊成日種花嘅。你呢豬肉婆食飯，每一個地方都有少少俾你感動嘅，特別我啲錦鯉啊，條條都靚嘢嚟嘅。嗱，呢啲灰鰻誒養咗好多年啦，20斤重嘅呢啲。呢啲燈呢，芬姐15年之前呢，我哋用啲毛嚟做燈嘅，係咪好有意思啊？所以我而家就算再靚嘅燈，我都唔換佢噶啦。我要記住呢個回憶，呢棵楊桃樹幾廿年啦，好有歷史啊！我要影個相先。其實我哋有啲設計啊，我哋唔中意話景報時特剁佢出嚟講，我哋留翻台嗱，貫穿翻係好有意境噶嘛。其實我哋走嘅裝修都係順德嶺南文化，一磚一瓦嘅裝修。你睇我哋個牆啊，都係青磚嚟嘅。呢啲係街磚地啊，呢啲都係好有本土特色啊！我哋豬肉婆就走呢啲路線嘅，所以我去邊度學習我都係要學，我覺得係適合自己係最緊要嘅。我哋喺總店呢就有好多間房都好有特色嘅，嗱呢間叫做容山房，嗱全部都有門神噶。呢間房都係復古嘅，你睇啲雞仔全部係晒全新。其實我哋豬肉婆最主要都係呢啲窗，叫做彩色窗。嗱呢啲環境咧就唔失傳統啦，然後咧又有少少創新，又有少少嘅尊重感。咁咪仲有呢，我哋豬肉婆都係用藤椅度，雞公碗、雞公杯，唔理幾大嘅房間，我哋都係擺得整整齊齊，都係咁樣嘅風格。你覺得入嚟食飯舒唔舒服啊？嗱呢啲就豬肉婆嘅個性啦，唔會變㗎。其實我咁多間店呢，我都係中意豬肉婆嘅總店，因為我哋自己一手一腳地整噶嘛，嗰間店係嘛？我15年啦，我個仔就係15歲，我生完細路仔就7日後拆線，過咗應該係1個星期左右呢，就呢間店要開業啊！嗰個當時我乜都冇人幫我嘅，我孭住個仔點餸我，哇！當時我自己真係一兜霧水。嗱，嗰啲明星呢都係過豬肉婆食飯，我遇到佢影相嘅，好多髮質都係呢間店嘅，唔係話我幾識宣傳，以後我係靠口碑宣傳嘅。呢個食過之後啲都係自己自動俾口碑嘅。芬姐一般來吃飯會點什麼菜呢？芬姐翻到嚟總店呢，一定要食2樣餸嘅，一個豬踭湯啦，一個你嘅鹽水雞啦。嗱，呢個豬踭湯冇咩人煲得咁靚嘅，你睇我哋個豬踭靚到，正啊！點減肥啊，華哥？其實我哋豬肉婆由初中開始就賣湯先嘅，我哋有幾款靚湯係主打嘅，因為我哋個湯呢就係湯渣嘅，呢個成個湯渣係4斤嘢嚟嘅，咁樣煲出嚟嘅湯你話好唔好飲啊？哇，好清甜啊！呢湯頭盤一定要點個湯先啊，我哋個湯唔會令大家失望嘅。好啦，然後呢個鹽水雞，豬肉婆最早就做靚雞㗎啦，係啊。咁正，我打造隻雞就脆皮嘅，之後做咗15年，我知道個雞種係點樣，同我哋個師傅做咗10幾年，係冇變。肉骨都有味喎，我哋個鹽水雞冇咗任何嘅調味料，就係鹽水麻油，先食到雞嘅原本嘅味道。呢個雞一直俾人模仿，但係從未超越過。一間店嘅靈魂，點隻靚雞你成日知道呢間店嘅有冇料到。其實我哋每一間店啲風格都係一樣嘅，主要就係嶺南為主。但係就好多細節都唔同，歡迎大家過嚟尋找美食嘅喎，尋味順德喎。